加碼工先。咁呢個係一個寫字樓清茶。好，咁啊，睇下有冇啲咩要提執留下先。琴日拆完晒啲嘢啊，清快啦。而家想還原個單位啊，所以咧翻新下，咁啊要補翻啲油啊咁樣。睇下有啲咩要打點下先。呢啲啦，要叫師傅鏟乾淨佢啊，呢啲要執翻灰啦，要留翻油，啲嘢清得都幾乾淨，都 OK。都冇乜特別，不過因為我哋而家啲師傅咧都好熟噶啦，咁所以咧都基本上都冇問題。不過驚有啲嘢甩漏啊，要提點下啫。好，咁啊，同師傅傾下偈就可以又搞掂啦，就走得啦。光盤我呢啲要處理下，還翻俾個業主。有嘢要跟啊，咁樣就。